父母唔可以成為一個被需要者，父母要成為一個支持者。而家呢個 case 就明顯咧，係呢個爸爸係一個支持者，一個支持緊佢個仔，無論佢嘅天分、佢後天嘅嗰個栽培咧，都係喺度扶持緊佢，所以係一個支持者，並非係一個需要者。咁啊，需要就係話咧，我唔理你咩，總之你不停咁樣問我苛索，我就不停咁俾你，而冇諗過其實我俾你嘅嘢係幫緊你乜嘢。係呢個並唔係一個可以養成一個人嘅標準嚟嘅，嗯，一個人嘅標準係多方面嘅，德智體群美。漢朝老土其實係最基礎、最堅實，係嘛？無論佛教、基督教都係。係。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Tracy， 我哋智慧覺醒啦，又同大家一齊傾下偈啦。我係 Priscilla， 我哋呢一個頻道咧，希望大家一齊能夠踏上呢個修行之旅，從而咧能夠得到覺醒同埋自在幸福嘅。我哋咧今日咧不如延續上次嗰個題目喎，我哋講緊作為家長，有陣時都要自省一下啊嘛。咁咧中間咧我又譬如而家啦，大家都係講緊你係咪溺愛佢啊？個個都識講噶啦。哎呀，頂爺，你咁樣溺愛，咁梗係唔得啦，係咪？個個識講。我又想舉個例子喎。有一個咧而家係中國嘅青年運動員叫做吳啊，姓吳啊，吳以澤，適宜嘅宜。吳以澤係打桌球㗎，佢而家打到好犀利㗎，攞咗好多嘅國際冠軍。咁我想講啦，其實佢阿爸係點做咧？佢7歲嗰陣佢係個天才，哇，好中意將佢屋企咧唔夠大啊，擺唔到個桌球台啊，拆咗個廳，拆咗個廁所，就係俾佢發揮。跟住將佢哋嘅古董店閂埋，賣晒，為咗乜嘢啊？供養佢。好啦，到佢中間有少少唔得嘅喎，留喺我睇邊度有蘭州嘅，蘭州啊甘肅啊，冇資源冇錢乜都冇，都冇背景，孤注一擲啦，借錢周圍同人哋，同佢東莞去學完之後啦，唔得啦，要去英國啊，咁樣唔係溺愛咩？佢全家人嘅嘢冇晒，就係為咗培養呢個仔。你可以睇到嗱，佢個仔係冇放棄過嘅喎。我相信我諗我哋講講就見溺愛同埋栽培係唔同嘅。即係如果溺愛就係頭先好似之前我哋講嗰幾集就話，佢完全係冇要求個細路仔要做啲乜嘢。總之咧，我就不停咁，你又唔做嘢，又唔翻工，不事生產，又喺度吃喝玩樂，咁咩叫佢溺愛？你根本就冇教育過呢個小朋友，或者你同意佢嗰個狀態，就係躺平嗌嘢食，嗌外賣煲劇。係啦，啃老啦。咁但係而家呢個 case 就明顯係一個栽培咯，即係個爸爸睇到呢個小朋友佢有呢個天分，亦都中意呢樣嘢，所以爸爸不惜一切變賣家財啊、借錢啊嚟栽培呢個小朋友，希望佢成才。咁啊，的確咧就係成咗才啦。佢真係成咗才喎！我諗相信咧，我哋想頭先我哋傾偈討論咧，中間嗰個過程咧，即係你嘅爸咩為之栽培咧？佢真係無私嘅喎，我可以唔要係咪？好多時候佛教都教我哋冇咗個我啊。佢可以係好無私，就因為我相信佢互動，佢個仔中間嗰個訓練過程啊，都會係感恩，係繼續上進。其實中間佢有個挫敗嘅，佢有一次咧係我唔係好識講，大家去上網睇到，佢輸開頭係帶領，臨尾唔知點一下就輸咗，就俾人俾個標籤，你淨係識攻，你唔識防守。對佢嚟講喺個職業生涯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嚟嘅。但佢冇放棄，佢兩仔爺咧繼續係佢做佢嘅教，即係佢唔識打波嘅，繼續扶持，跟住再上一層樓，打破咗呢個魔咒，跟住咧就贏咗一場咧，我好感動嘅。佢嗰個攞獎嘅時候攞冠軍，同埋嗰個英國嘅球手我唔識講咧，就哇好犀利啊！呢個中國人出呢一個簡直係超越啊，橫空出嚟啊！咁佢得獎嘅時候佢咁樣講，好冷靜。我都係只可以講多謝啦。尤其是最緊要多謝我嘅父母，其實呢個冠軍係屬於我嘅父母㗎。哇！你諗下呢一種就係頭先我哋講，你要分翻開，你究竟係溺愛緊啦，定係無私栽培啊？係啊，即所以我就想呢個 case 就係好明顯同我哋上一集嘅好極端咧，就係話，如果我哋能夠明白父母唔可以成為一個被需要者，父母要成為一個支持者。而家呢個 case 就明顯咧，係呢個爸爸係一個支持者，一個支持緊佢個仔。搭上佢呢一個咁樣嘅，即係呢啲咁嘅，無論佢嘅天分、佢後天嘅嗰個栽培咧，都係喺度扶持緊佢，所以係一個支持者，並非係一個需要者。咁啊，需要就係話咧，我唔理你咩，總之你不停咁樣問我苛索，我就不停咁俾你，而冇諗過其實我俾你嘅嘢係幫緊你乜嘢。
頭先嗰個咧係一個好鼓舞嘅 case 啦，但我相信咧喺中國大陸咁大地方，尤其是運動員啊，你拼命栽培佢咧，可能佢未必可以做到一個世界第一好出色嘅，可能一個平庸嘅人。但係我相信以中間嗰種互動咧，父子之間咧，你會係培養到佢係知道你嘅付出係感恩你啊！呢個都係一個我哋成日所講嘅係互相嘅教育嚟嘅。所以我都見到有一啲咧真係純粹苛索嘅，唔好講係運動員，就算係普通一個香港嗰啲公主啊，其實都係咁樣養出嚟嘅。係啊，有個 case 都講過啦，就係其實你睇新聞都可以睇到嘅，就係北京喺機場發生嘅悲劇啦，就係佢個仔去日本讀書，咁媽咪已經借到冇得再借啦，咁最後一次送去機場就話：我呢個錢只可以讀埋呢個學期，我就冇錢再俾你讀啦。佢個仔就非常之憤怒，就話咧你毀咗我個前途，就殺咗佢媽咪咯。咁點解咧？就發現咧就係其實呢個係影響好大嘅社會迴響嘅，就話好多父母喺所謂教育小朋友嘅時候咧，一個點好清晰嘅就話：你咩都唔使理，乜都唔使做，你專心讀書得噶啦，你考個好成績得噶啦，你乜都唔需要理會。嗱，呢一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嘅。你唔係栽培緊個小朋友，唔需要尊敬父母，唔需要幫手做家務，唔需要乜嘢都唔需要，你只要好好地讀好你嘅書就得啦。咁你嘅價值觀就係讀書噶嘛。係呢個並唔係一個可以養成一個人嘅標準嚟嘅，因為人嘅標準係多方面嘅，德智體群美。漢朝老土其實係最基礎、最堅實，係嘛？無論佛教、基督教都係。所以頭先所講嗰啲，我聽咗好多啊！你唔使㗎，哇！皇帝識招呼，你真係害咗佢，兼害埋你自己。係啊，悲劇有發生啦，係咯，小嘅唔孝順啦，唔長進啦，同埋有一種啊，而家叫做咧中年嘅咩啊？即係話咧，我自細咧，無論有錢冇錢，我鋪曬你條路。你要咁樣學，咁學，咁啊，去到佢30歲可以話事咧，而家點樣？我躺平，你要我成才啊嘛，我而家就唔成才，我就廢俾你睇。有個 term 㗎，心理學叫做控制嘅報復啊。其實冇人中意被支配嘅。同埋我自己自省，我同我個仔係好坦白，我同你係平等嘅。我覺得冇乜嘢可以叻過你。所以我覺得父母有陣時，我哋而家呢一代啊，加埋 AI 啊，係咪作為父母咧，其實都要好難嘅，即係好多嘢我哋需要，我哋成日講修行咧，知識上嘅進修，或者我哋各方面嘅嘢咧，都要將我哋嗰個認知、我哋嘅行為去改進，先做得成一個合格嘅父母。係啊，你睇到我哋頭先講咗，我哋今集就想講呢個栽培啦，係咪？咁我哋都睇到，譬如話黑悟空嗰個遊戲機咧，咪紅爆全世界嘅。咁嗰個男仔啦，就叫做馮奇啦。咁佢都係冇做嘢嘅，咩都唔做喎，喺屋企咁啊，不停喺度研究呢樣嘢。因為媽咪咧就係一路工作，一路即係栽培呢個小朋友。咁呢個係咪溺愛定係栽培？我哋睇到係栽培，因為呢個小朋友咧唔係喺屋企吃喝玩樂，係咪遊山玩水，淨係結婚生仔？唔係，佢係好努力。佢喺呢個遊戲啊，係啦，好努力鑽研喺呢一個技術裏邊咧。其實佢係冇放棄過自己，只不過佢冇揾嘢做，佢喺度鑽研呢樣嘢啫。所以佢媽咪咧都係睇在眼裏，成為佢一個最大嘅支持者咯。所以佢都有講啦，佢話如果唔係我媽咪肯咁樣包容我，咁樣支持我嘅話咧，我唔會有今日呢個成就。所以佢講咩啊？係講緊支持咯。係，所以有時唔好睇表面啊嗱，嗰個馮奇大家知佢喺網吧咧不停食泡麵，網吧啊嘛，一個遊戲啊嘛。你看似佢黐線，其實佢係將全副精神擺晒落去啊。佢連泡麵都冇錢俾啊，好似爭咗37碗泡麵。咁所以我哋成日都你要分得好清楚，你要觀察佢。有啲時候咧，有唔同嘅形象出現。看似佢好似本平，其實唔係。我諗作為父母咧係好清楚，所以我諗呢一個父母教育咧，我哋係由收我哋自己開始咯。父母咧，我覺得有啲角色好難拿捏嘅。有啲父母咧就係永遠都擺自己一個高高在上嘅權威嘅支配小朋友嘅角色。有啲父母咧就搞到自己咧，佢個仔就係皇帝，佢個女就係皇帝，搞到自己咧係一個即係一個下人咁滯，就係冇咗嗰種尊重同埋感恩。呢啲咧都係一個極端嘅教育方式，我覺得都係不可取嘅，都係唔得嘅。所以頭先一路講做父母咧，你要收自己。咁我哋成日講咧，希望大家咧行上呢個修行之旅。咁其實修行係修咩咧？我諗我哋要識動到咧人同人之間咧嗰種平等，唔好將一啲關係標籤化，令到自己咧企喺某個關係上邊咧而分唔清楚。呢樣嘢我覺得係最重要嘅，就係點樣去修正
人同你同仔女嘅關係，你同父母嘅關係，你同朋友或者夫妻嘅關係，你要收得好清晰，我哋之間嗰種平等嘅中庸之道啦，我覺得呢個就係好重要嘅收嘅一個方式。係啦，無論你係家庭子女啊、配偶啊，其實都一樣，你要好清楚自己個角色係啲乜嘢。咁呢度咧，我哋鼓勵大家咧，多啲同我哋傾偈啊，留言交流啊，我哋互相去一齊去修行，做父母又好，做仔女又好，好似越嚟越唔簡單啦，係咪？我哋一齊去訂閱我哋啊，我哋like share 咁樣，我哋再傾多啲。今日嘅節目差唔多啦，拜拜。